就係新開嘅麥當勞啦。咁我哋而家就準備搭 Grab Taxi 翻去啦。出境嘅過程咧都只係需要10分鐘就搞掂啦。一出去拎完行李咧，就係的士站，完全唔需要揾路，所以係非常容易。越南嘅主要交通工具咧，都係會用到 Grab Taxi 嘅，因為真係又方便又抵。咁記得千祈咧就唔好用 meter 啦，即係唔好用咪錶去計。如果唔係咧，真係會超級貴㗎。街邊有好多人咧都會問你要唔要車嘅，咁就可以參考翻 Grab Taxi 入面嘅價錢，甚至我哋 show 俾佢哋睇7折咗之後嘅價錢咧，佢哋都 OK 㗎，咁都實測過好多次都係成功嘅。咁如果遇到好嘅司機咧，大家都可以揾佢哋去包團啊，或者車你哋去玩。越南好多嘅酒店或者 hostel 咧，佢哋都會有提供呢個單車租借服務嘅，咁我都好建議大家可以有呢一個單車體驗，不過最緊要就係小心道路安全。咁其實去到越南最煩咧就係要數錢啊！俾錢嘅時候咧，可能閒閒地就會過8萬都唔出奇嘅。33蚊點樣睇呢？就係將後邊3個零減走咗佢，然後將100除3，咁呢啲面值都係啦，20除3、50除3，咁樣就計到係等於我哋嘅同等價值嘅港幣係幾多啦。咁其實大家數錢嘅時候咧，最容易混啊，就係1萬蚊同埋10萬蚊。咁其他其實都易睇嘅。香港呢係有得兌換越南盾嘅，不過我就建議大家唱晒美金先，去到越南機場呢睇下會唔會唱少少以備不時之需。而去到酒店呢都係有兌換服務嘅，不過匯率呢一定冇當地嘅金鋪咁靚啦。咁其實去到當地啦，每一間金鋪呢都係有呢個兌換服務嘅，而且匯率呢都係唔錯㗎。咁以上呢2間呢係我自己親身試過，覺得幾好，咁大家可以睇下。我哋到咗啦！呢間就係我哋住嘅酒店，好靚。我哋而家去 check in 先，有吧台。佢哋咧呢度仲有 welcome drink 俾我哋咯。冇冷氣㗎，係啊，風扇夠啦。有啲冰感。哇，好有冰感啊！係咪好冰啊？呢杯嘢咧就係康師傅冰紅茶啦，啲 design 全部都係好 fashion 咯，認唔認同啊？咁我哋今日第一間食咧就係呢間飽鍋。